入嚟唔知道咁好，入到嚟知道咁好。我覺得喺嚟到好啲，好過喺屋企。喺養老院係一種享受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你好嗎？大家好，我覺得冇咁嘅諗法。唔係，喺養老院係一種享受。唔係，我係自己選擇，覺得佢哋即係有啲工作冇下照顧。我兩個仔好似兩個女咁，好關心，而且我心抱又好好。咁我覺得咧，我個仔新抱都叫做孝順㗎啦。每個星期都攞一次湯，蟲肚豬骨湯啊，海參豬骨湯。嗰時我老公嗰陣都係咁啦。我覺得冇事，佢自己本身都冇事。我自己係做自己，即係街坊點樣講，自己實際又自己做好自己。唔使理人哋講乜嘢唔啱唔啱，我自己選擇就係正確嘅。我就係平時咯，有好多病痛要睇醫生，甚至要入院，咁咪需要兒女照顧佢，咁佢哋又唔係咁得閒，所以我自己見得嚟到咁好，有醫生有護士嗰個，所以選擇入嚟到，唔係話覺得兒女矛盾。檢查嘅都有工作人員送我去檢查，一啲都唔使兒女操心。咁我自己諗到，因為個仔同個新抱孫都要翻工，嗰陣我自己咁咪唔能夠話係可以自己照顧自己，請人啊又都冇咁好噶，喐啲都睇病又要送你嚟，佢又要請假。聽下個仔講話，有佢喺你度好好，咁樣先照顧你嘅。我新抱嘅老豆喺呢度住過，覺得呢度好好。當時咧，我係跌親條腰，呢條柱骨、呢條側骨、呢條裂咗。咁然後咧，我啲仔就話：呢度咁好，不如嚟呢度啦。就將我瞓住坐入嚟，坐輪椅都坐唔到，瞓住入嚟喺我而家呢鋪床瞓咗1個月，慢慢就比較好咗啦。我冇諗到，因為我整親隻腳入嚟㗎，嗰幾好啊！我入嚟就嗰啲有個護工，我又整親隻腳，好照顧我㗎。我又覺得喺你嚟到誒，好似走翻屋企咁好㗎啦。醫生又好，個都好好嘅。按摩啊啲醫生又好，又同你成日傾偈啊，咁嗰啲好好，我覺得佢哋。因為我冇可能擔心，因為我爸爸喺香港，喺香港咧佢係做腦中風咧就唔能夠喺屋企住，係送到養老院，所以我對養老院咧好放心。香港養老院同順德嘅養老院一樣咁好。咁呢個冇擔心，未入嚟唔知道咁好，入到嚟知道咁好，大家有關心。咁多大家院友啦，同埋最緊要就係工作人員關心啦，呢個問源啦。點講咧？好似喺呢個大家庭，好似喺屋企咁，總之工作人員咩啲好似做啲親人咁。